呢條片咧會主要講啲我哋喺堂上面唔夠時間做嘅題目啦，咁亦都會講埋2009年啊一個額外嘅小技巧或者係小重點位啦。咁咧我哋會由一題目開始做啦。咁咧係啦，我揀得呢啲題目咧應該都係一啲相對嚟講幾有意義啦，而我唔夠時間喺堂上面講嘅題目啊，亦都想你哋做咗 DSE 題目先，再做翻呢啲啦。咁所以咧呢條片嘅目的咧就係我拍定先，之後咧我叫你哋做完啦，你哋再睇就係咁樣啦。咁我睇睇啦，就例如咧呢一條題目佢就話一個 tetrahedron 啦，記得 tetrahedron 講咗4面體，即係話俾你聽一個形狀有4塊面咁解啫。就理論上咧得4塊面嘅形狀咧。其實都係一個類似一個錐體咁嘅形狀㗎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話個 base 係 BCD 啦，然後咧 A dot 係 perpendicular to the base ACD。嗱，呢度有個重要位就係咧，你見到逢親我哋講話 A dot perpendicular，我哋都會睇一睇咧 A dot 呢條線啦，例如咁講，即係佢講乜嘢 perpendicular 咧。咁我哋喺 3D 嘅角度咧，都係睇一睇佢會唔會係一條直棍嚟㗎，即係講會唔會係一個vertical pole 啦，係咪？例如你今次見到 A dot 咧係直棍嚟嘅，咁直棍嘅意思係啲乜嘢咧？就係話佢 A dot boy 咧，其實已經暗示咗 A dot boy 咧係直角啦。之後咧 A dot C 咧佢自己都係直角嚟㗎啦。咁呢度會有一個好重要嘅資訊啦。咁然後咧 A boy 就46啦，佢講到明呢度46啦。之後 AC 咧就60啦。之後咧 boy C 就28啦。咁其實 firm 㗎喎，因為咧你叫你揾 A boy C 做 A boy C 啦。咁咧呢度你小心啲喎。就講到明啊，呢兩隻直角啦，但係冇人講過 A boy C 係直角嚟㗎。OK，咁自己小心啲啦。亦都非常之簡單啦。呢個因為我有3條邊啦，所以揾翻呢隻角咧亦都唔困難㗎。其實就只不過 cos 攞搞掂啦，等於60嘅二次啦，等於46嘅二次啦，加28嘅二次，減翻2乘翻46啦，28啦，cos 我哋隻角 ABC 啦。咁咧基本上咧就埋單㗎啦。少計一波俾大家睇啊！當然咧，亦都可以用你哋背咗嗰條分數式啦，分數嘅 cos law 版本啦去做啦。咁就60嘅二次啦，減翻46嘅二次，減翻28嘅二次，再除翻-2啦，乘翻46啦，乘翻28啦，再 cos 啦。係啊，咁你計到係105度。咁你話 firm 唔 firm 佢係大過90度咧？根據呢幅圖咧，其實理論上都似係大過90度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會計咗先㗎。咁你話唔 firm 你咪讀多次試一試咯。但係咧，其實讀完嚟咧冇乜意思㗎，因為咧你做下走中途發現咧，你總會係計到佢係大過90度㗎。記得 save 低個答案啦，計數機。咁我 save 低咗 A 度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佢就話 suppose 咧，而家咧隻角咧 between ABC 啊同埋個 ground 咧就70度。嗱，呢個亦都係第二個重點嚟嘅。就係咧，我哋都記得，我哋有講過，無論佢接唔接起個圖案啦，或者佢已經幫你預先接咗咧，佢咧如果想你揾啲咩兩面交角啊、線面交角啊，又或者係啲 3D 嘅題目咧，佢一定會俾多一個額外資料，就係可能係佢接完之後咧，一個點同另一個點之間嘅距離啦，又或者係佢接完之後咧，某啲面同地下之間嘅交角啊，或者兩塊面之間嘅交角都有機會俾咗你㗎。咁今次佢就俾兩塊面之間嘅交角你啦，一個就係地下同埋 ABC。其實佢講緊邊一隻咧？大概咧，我哋就要知道啦。因為呢隻105度嚟嘅。咁如果我要同 ABC 咧用 A 拉出嚟一個垂直線嘅話咧，最基本呢一度一定拉到一個垂直嘅角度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度冇理由會飛出去出面嘅，因為呢度咧都105啦。咁要揾翻隻90度喺呢個三角形裏面咧係唔難㗎。同地下形成都要有90度啦。大概咧就會係講緊呢一隻啦，呢隻就70度啦。OK 嘛？你話唔清楚嘅話咧，我哋都少及一波啦。我就查咗隻105度去啦。呢一度啦，就講緊呢一隻，係就70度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咧，佢就話而家啲人咧就 claim 啊，個 volume of the tetrahedron 咧係會高過3000 meters 啦，我哋會咁樣講。就問你同唔同意啊？呢度咧，我哋就會開始考慮下，咦？既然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要諗一諗喎，就係因為咧佢問我哋咧 tetrahedron啦，所以咧其實調翻轉嚟講咧，就係
如果我哋想問 volume，我哋都講過 volume 嚟講咧，一定係揾底面積乘翻高乘翻1/3噶嘛，係咪？咁最直接揾到嘅高咧，亦都明顯啦，其實就係 A dot 咯，係咪？因為 A dot 嘅高度咧，一定係容易啲俾我哋揾到㗎，係咪？咁只不過咧，人哋都講到明啊，佢既然係直不甩嘅直棍嚟嘅，只不過咧 A dot 嘅距離我到時都暫時都仲未揾到啊。咁於是就開始頭痛啦，諗緊究竟要點樣揾咧？係咪？咁咧第二個諗法就係、咦，如果我要攞 A dot 做高嘅話，咁即係我要揾 BCD 做底啦。咁但係 BCD 個三角面積咧，我揾唔揾到咧？呢個又係第二個我哋嘅諗法上會出現嘅一個唔知點算嘅情況啊。咁咧萬大事都好啦，我哋都會睇一睇咧，關唔關呢個70度事㗎？如果關呢個70度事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有得做㗎啦。咁例如有邊一隻關呢個70度事咧，就係最基本藍色呢條線，其實我哋係唔知嘅，因為係我哋自己拉出嚟嘅高嚟㗎。咁記得就係喺一個三角形裡面突然之間拉個高出嚟咧，多數9×9都係用緊我哋個面積守恒法㗎啦。咩叫面積守恒法咧？就係講緊 ABC 嘅面積永遠都唔會改變㗎。咁但係咧 ABC 是但一條邊做底咧，都可以揾翻第二個高㗎。咁我哋就睇睇會唔會揾到 ABC 個面積啦。咁快嘅其實你都會見到㗎，因為你有60、有46、有28啦，你可以用希羅公式揾啦，係咪 Heron's formula？ 又或者調翻轉，其實你唔用都得㗎，因為咧題目當年咧叫你揾 ABC 啦，咁所以其實你用2/2 AB size 咧，你都會計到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不如嚟啦 ，area of triangle ABC 啦，等於1/2個46啦，28啦，sin 我哋隻 angle ABC 啦，係啦。咁同樣道理咧，會等於乜嘢咧？就係 Boy/C 乘翻個高啦，除翻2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叻啦，叻我哋個 HB upon 係啦。如果你要叻呢一點做 H 咧，點樣叻嘅咧？就係叻 HB upon 啦，such that 我哋個 AH 咧係 perpendicular BC，and H 咧 lies on BC 啊，係啦，要咁樣寫啦。即係佢又喺 B.C 上面啦，又會 A.H 同 B.C 垂直㗎。咁我哋會睇睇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做咗2份 A.B size 啊嘛。咁我底乘高除2啦，28乘翻我哋個 A.H 啦，除2咧會等於我哋1/2個46，28啦。因為大家面積係一樣㗎嘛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撳啊，就係0.5啦，乘翻46啦，乘翻28啦，乘翻 sin 啦。A 啦，因為我 save 低咗佢 A 度啦，咁然後咧再將佢乘翻2除翻28啦，咁你計到44.2嚟㗎。咁你話揾嚟有咩意思咧？咁啊記得就係我哋講過啊，你唔知佢點樣俾分你嘅話咧，最好就係你有啲乜嘢揾晒佢先咯，係啦。咁我 save 低佢喺 B 度啦，不如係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開始諗啦，咦，我呢條邊而家有啦。OK， 咁啊呢隻角有啦，咁咧我哋就會開始有啲 idea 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應該都知道一個小情況啊，就係呢一個諗法係啲乜嘢咧？開始諗一諗一個問題啦，就係、咦，如果呢塊面咧係要同樓下呢塊面咧要形成到夾角嘅關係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開頭咧，你見到我畫嗰陣時咧，篤唔 firm 究竟係咪會篤到 dot 㗎？係咪？因為冇人知道究竟我篤落嚟嗰陣時 ，dot boy 係咪會同佢垂直㗎嘛？係咪？咁而我哋都穩定㗎，就係 A boy 同 boy dot 咧，即係簡單講就係 A boy dot 呢隻角咧，就唔係我哋想要嘅隻夾角嚟㗎。咁但係咧呢一隻咧，其實理論上會唔會 H 會唔會穿過到 dot 咧？即係 H dot 係咪會穿過到互相一齊，然後可以做到呢隻70度咧？咁呢度咧，其實咧係應該要修正下㗎，或者簡單嚟講就係你應該要有足夠嘅證據，你先可以修正到啦。而今次嘅證據已經非常足夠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當日我知道咧，其實佢一定要擺隻90度喺度㗎，係擺隻90度喺上面啦，所以你先會計到 AH 㗎。而下面呢隻90度咧，其實你應該一早就預示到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係源自於第一，仲記得呢條係直棍啦。係咧，如果你記得呢條係直棍嘅話，仲記得呢一度你自己拉咗隻90度出嚟咧。咁如果你都記得嘅話咧，咁唔好意思啦，一隻角、兩隻直角，下面嗰隻自然都會係直角嚟㗎，仲記得呢個係三垂線定理嚟㗎。咁啊 theory of three perpendiculars 啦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可以肯定到佢一定係篤到 dot 啦。咁記得喎，
唔係，如果唔係次次都可以咁樣做喎，係你要 firm 到佢三垂線先做到啦。或者第二樣嘢就係、你見到頭先第一下都好謹慎㗎。我未畫呢隻係90度之前咧，我都係篤呢一隻咧出面先㗎，費事影響到多啦，以為自己一定會篤到多啦。但係事實上咧，今次我用三垂線就可以證明到今次一定篤到多啦。OK， 如果你真係篤到多嘅話，咁我就知道啦。咦，當年我揾到 AH 嘅話，其實我揾到呢隻70。咁我咪揾到 A 多咯，係咪？因為普通一個直角三角形啫嘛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話咧 consider 係啦，寫得清楚少少 consider 啦，三角形 AH dot 啦。咁 AH dot 咧，其實咧就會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會知道咧佢係可以 sin 啦70度啦，就等於我哋個 AH 同埋 A dot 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想揾嗰碌棍咧，其實就係 AH 乘呢一嚿嘢啦。咁啊，即係簡單講就係呢一隻乘翻 sin 70啦，咁就應該係41.5993731係248啦。咁我 shift 落去 C 度啦，今次係啦。咁而家呢條咧我有啦，呢條咧我都有啦。咁啊，下面嗰條咧其實理論上我都有權揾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權揾到我梗係揾埋啦。dot boy 點解咧？因為你仲記得我哋想揾個 volume 啊嘛 ，volume of tetrahedron 啊嘛。咁你諗下喎，如果我想揾呢個 volume 嘅情況底下，我要個底面積噶嘛。咁呢個底面積我需要個高噶嘛，係咪？因為而家問題係我哋都未有人知道究竟C dot 係幾多啦，或者 boy dot 係幾多啦。當然啦，其實有方法揾㗎，因為咧你知道呢兩邊都係直角嚟㗎，所以咧你而家有 A dot 嘅話，其實你可以用 A dot boy 呢個直角三角形啦，同埋 A dot C 呢個直角三角形去做㗎。咁咧，但係咧。費事啦，麻煩嘅情況底下，我其實都想用翻 dot H 咧做一次就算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咁樣知道個底嘅話，因為 boy C 我知道係28啦，咁底乘高係啊 dot H 係高啦，除2咧，咁我知道個底面積啊，即係 dot boy C 嘅底面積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可以即刻做噶啦。咁咧我就不如用多次 cosine 咯，係啊，用多次 cosine 都得噶啦。cosine 啦，我哋個70度啦，其實咧亦都會知道我哋個 dot H 咧同埋 AH 咧。係有親嘅，咁今次我想揾 dot H 啦，咁 AH 就係 cosine 70啦，咁啊 AH 係幾多啊 ？AH 係 boy 啦，然後 cosine 70啦，咁應該 AH 你知啊，就係15.140911151啦 cm 啊，係啊，咁咧剩低嘅嘢咧就交俾計數機做得㗎啦，因為咧 volume of tetrahedron 咧即係佢個體積咧我哋揾到㗎啦，其實就係底面積啦，底面積就係28乘翻頭先我哋揾嘅 dot H 啦，除2啦，咁咪寫一寫啦。28乘翻 dot H 啦，除2啦，底面積啦，乘翻個高啦，乘翻 AH A dot 啦，因為嗰碌棍喺呢度啊嘛，係咪？再乘翻1/3啦，咁就係個 volume of tech 啦。OK， 咁我哋想揾呢一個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就直接撳機就已經 OK 啦。咁咧就28啦，乘翻 dot H，dot H 係 save 低咗喺邊咧 ？dot H喺度啦，係咪？我 save 低咗 X 度啦，咁啊 answer 係咪啊？係乘下28啦，再除翻2啦，再乘翻 A dot 啦。咁 A dot 當年咧，我哋就 save 低咗喺 C 度啦，然後再乘翻1/3啦，就係除3啦。咁你計咗2900幾㗎啦。咁你大概會知自己啱㗎，因為咧係啊29點幾點死咗293939.30704啦。你大概知自己啱㗎啦，因為咧其實你見到個數字咧同3000咧係差唔多㗎啦，咁咧今次人哋問你會唔會大過3000啦，咁你見到2900幾啦，咁所以係細過3000啦，所以就 no 啦，係啦。呢條就係第一條，我覺得個人認為幾想你哋做嘅，因為咧係考緊你最基本三垂線，你知唔知道其實可以就咁篤落去啦？因為你知道呢度有隻垂柱喺度啦，有個叫做 vertical pole 嘅喺度啦，咁有隻90度啦，自己拉出嚟有90度啦，咁下面嘅自然都會係90度嚟㗎。係啦，咁最緊要係呢隻90度可以頂到上去個 dot 度啊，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位嚟㗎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第一題啦，係啊，咁啊影低俾大家睇睇啦。